即将荣升父母的陈展鹏和善文佑，以及三对情侣马国明、黄心颖、郑俊云、何雁诗、朱志贤和谢东文齐齐出席垂直倒数活动。腹大便便的善文佑就有老公傍住，放胆着三寸高踭鞋啊！问到佢着 low cut 露肩长裙冻唔冻啊？佢就话上场唔冻嘅，而最近佢就被影到同老公买 BB 用品。善文佑就话嗰日只系行街啫，农历年之后先至会开始选购 BB 用品啊。而佢喺社交平台就分享咗张疑似 BB 裙嘅相啊，佢就解释只系 BB 车嘅围边啫 ，BB 嘅性别迟啲先至会公布嘅。而朱志贤咧就着上露肩装喺台上面唱歌嘅时候，条裙因为下滑，背部露出咗双面胶纸。谢东文咧就上台用手为佢遮住啦。至于问到佢哋两个系咪公开情侣关系？朱朱就强调，唔系即系三只半咯，而家系嘛，三只半啊嘛，属于我，一半三个啊。我之前先介绍一个咧，就夫妻档三嘅情侣档，系咩？我而家问下佢先，认个情侣嘛？冇啊，好朋友咯。争啲咩啊？争啲咩啊？争啲咩？问你争啲咩啊？我着蓝色嘅，我着蓝色嘅好咧。我专登衬翻佢嘅今日。爭啲咩？爭啲咩啊？欠啲乜嘢所以唔認啊？你覺得咧？誠意啊？爭啲咩啊？你覺得咧？唔係我爭啲咩嘅？你誠意啦、啊。